今日我哋嚟到驗收一個西沙嘅大型屋苑，其實好多時咧大型屋苑咧，佢哋都會有啲特色嘅單位啦，例如天台啊、地下花園啊。今日我哋咧有幸咧就去驗收一個天台嘅特色單位。其實好多時天台咧要特別留意啲咩嘅地方咧？有時大單位有時會有啲主人房啊、套房啊、廚房啦，同埋工人房，我哋都要特別留意呢啲位置。今日我哋去帶大家去驗收下。而家好多屋苑咧，其實都會用到幕牆嘅設計啦。其實幕牆有咩好咧？就係會令到個玻璃嘅面積會越嚟越大。但係玻璃咧個面積越嚟越大嘅話咧，其實業主清潔上嚟咧係非常之難嘅。好似而家咁樣，你會見到個幕牆玻璃咧其實係好大啦。業主想抹呢啲中間嘅位置，未必抹得到。夾硬去抹、擒出去抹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危險嘅。所以盡量如果你話咁大嘅玻璃幕牆嘅話咧，其實可能要揾翻啲抹窗嘅工具啊，去幫手去抹咧就會好啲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唯有等發展商咧，可能每一年都會安排抹玻璃嘅清潔咧，就抹翻乾淨啦。如果你話好污糟嘅業主唔得嘅，就情願揾少少工具抹一抹佢，就會好啲啦。咁大個單位咧，其實我哋驗收上嚟咧，其實都要好細緻㗎。首先，我哋嚟到廚房呢度啦，你會見到個洗碗盤咧，其實係好明顯咧，有兩個粒印喺度。應該係裝嘅時候，或者有時啲工具咧跌咗落去撞凹晒。而家如果業主咧係好介意呢啲凹痕嘅話咧，有機會成個星盤咧要換咗佢啦。換完之後，最緊要試啲咩位置咧？首先試一試呢個水龍頭邊會唔會有漏水啦。試一試盤邊呢啲擠膠會唔會擠得好啦？摸一摸佢，同埋最緊要咧係試埋佢個來去水有冇問題啦。點樣去試呢啲來去水咧？就係連埋個洗衣機，連埋呢個來去水一齊去放水，睇一睇佢會唔會有漏水啦。除咗呢個位置之外啦，我哋打開呢個櫃門之後，其實都發現咗都仲有啲問題㗎。一打開呢個櫃門，其實你會見到有條跡喺呢個位置，但係咧我哋抹極咧都抹唔到。呢啲可能係佢哋做嗰個面油嘅時候咧揩咗落去，但係而家呢啲位置咧，可能要成個櫃門咧要換咗佢咧，先可以清潔到啦。行到嚟工人房啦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工人房咧好多時都做得比較粗少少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時啲裝修師傅咧，其實係會將所有嘅資源係會擺晒喺主人房啊、客房啊同埋飯廳嗰度。好多時佢哋都會忽略晒呢啲工人房嘅位置啦。你會見到而家啲牆身其實都油得唔係咁好啦。我哋再入到去工人廁呢個位置，你會見到呢啲位置啦。呢邊同隔離呢個平少少，但係再落下低呢個位置咧，你會見到係好唔平㗎。呢啲超過咗1mm咧，就要成件磚咧拆過再做㗎啦。呢度一件啦，呢啲位置，呢啲位置又係做得唔好啦，啲掃口啊、高低啊，你會見到成個廁所都差唔多有10個箭嘴，呢啲都好明顯係好唔平㗎啦。我哋睇完廚房啦，我哋就梗係去睇下天台啦。天台出面咁一嚟到，哇咁鬼凍，都係着翻件衫好啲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度咧個樓梯呢個位置咧係用咗好多玻璃嚟去做玻璃欄嘅。呢啲位置要特別留意啦。有時呢啲玻璃有少少花崩咧就冇乜所謂，有時呢啲有少少瑕疵嘅冇乜特別大問題咧，就盡量都唔好換啦。因為始終呢啲換玻璃咧係好麻煩嘅。我哋上到嚟天台呢個位置啦，其實呢度咧有件玻璃欄咧係爛晒、崩晒噶啦。你會見到呢度明顯係爆晒口。呢啲位置成件要換過。去換嘅時候咧，要打爛件玻璃或者成件玻璃咧拆晒佢，跟住佢要拆咗出嚟之後再插翻入去咧。有時如果你話啲玻璃做得唔好，或者啲支膠做得唔好咧，就會容易啲水咧入到去個石底啦。除咗玻璃之外咧，天台咧最驚就係漏水啦。所以我哋好多時咧，地下嘅瓷磚牆身咧都要敲清楚啦。而家你會見到我哋敲一敲啲瓷磚啦，睇下有冇空心啦。呢啲咁明顯空心嘅，一定要拆咗佢再做㗎啦。瓷磚之外咧，仲有牆身呢啲位置啦，都仲有好多空心嘅位置啦。其實可以愛嚟敲到呢個鋼片琴㗎。
哇！呢啲空心嘅話，有機會都係要拆晒再做㗎啦。咁啊，仲有最後一樣咧，就係有時驚啲天台單位咧係會水浸，咁所以我哋每一次咧，如果驗收天台啊嗰啲地方咧，都要帶個水桶去倒一倒佢，試一試佢呢啲位置啦。咁啊，有時如果你話有工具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輕輕撩起嗰個渠冚，睇下佢有冇垃圾喺入面啦。因為而家咧我哋冇工具咧，所以我哋就係唯有咧係倒水試一試佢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啱啱一倒完水之後咧，其實全部垃圾塞住咗喺度咁啊，去都去唔到。咁啊，望埋個渠口先，咁啊要逐件打開。哇！呢件太重啦，呢件夾死咗。咁啊，但係冇理由咧，倒完水之後，全部啲沙石積住晒喺度。咁啊，要通知管理處咧去維修，有機會連埋呢個渠冚咧都要打開埋啦。咁啊，其實樓盤好大，咁但係我哋有時驗樓咧都要驗到好細嘅。咁啊，記住以上咧就係我哋，咁啊以上咧就係我哋驗大盤嘅時候咧要特別留意嘅地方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記得 flat check 啦。